各位朋友，今天我們就簡介一下為什麼在現今的數碼科技年代還要印一張相出來。是因為相本身呢在個面那裡大家可以看到呢有些索脈的我們簡單一點就將它講做吸脈的藥膜咁樣啦嚇，即係呢一層嘅 material 啊，咁佢本身咧就會有一點點嘅，咁有一點點嘅時候咧，咁佢由唔同嘅光源，即係譬如個光源由呢一邊就投射過嚟呢一度，咁佢就會呈現唔同嘅立體感出現啦，即係譬如呢度有一個光源，呢度有一個光源咁樣上嚟咧，咁佢就會有不同的變化嘅，咁呢樣嘢咧就係現今的即係數碼電視啊，甚至乎即係好多朋友話，即係我屋企部電視已經100寸啦，而家100寸係唔出奇嘅，係嘛？咁啊，但係佢係 LED 裡面咧係俾唔到你咧呢一種咁嘅可變嘅立體深度嘅，佢因為咧佢嗰個界面係唔同。呢個係冇分即係佢對同錯嘅，係因為佢哋完全唔同曬個界面。咁 LCD 或者 LED 或者 plasma 咧，佢係行一點點嘅發光啦，咁佢係直接投射落去你隻眼嗰度。咁個意識軸咧就比較短啲嘅，咁咧就由相紙出嚟咧，那個意識軸係會長少少嘅，係因為你諗下一個光源嚟呢度，跟住佢嘅微粒咧就會有少折射啊嗰樣嘢啦，咁咧就會影響咗，即係令到張相咧有個變化咁嘅。咁呢一個咧就係點解而家咧仲要印一張相出嚟嘅原因啦。咁一張相裡面咧就包含咗好多嘢嘅，咁包括咗唔同嘅紙嘅性質啦。咁而家大家睇到呢一個咧有少少反光嘅咧，就係 Epson 嘅 SemiGhost 啦。咁就佢係即係我係好中意將佢攞嚟對應咧我自己本身嘅 landscape 相，因為我咁多年都係跑緊嗰啲叫而家叫全景相啦，即係 panorama 啦。咁以前就叫大景相啦。咁我係由菲林一路過嚟噶啦，由大蝙蝠一路過嚟啦。咁所以唔同嘅相紙因應唔同嘅題材咧，印咗之後，唔同嘅光線個變化嘅投射，又會影響到咧成張相咧會有一個好特別嘅變化嘅。咁呢樣嘢咧就好多高強嘅室內設計師咧，咁即係例如佢幫一啲豪宅啊，或者一啲有要求嘅人去設計個燈光照射住張相嘅時候咧，佢咧就會用唔同嘅色温嘅燈，或者唔同質地嘅光源嘅燈，就會照射落去嗰張相嗰度，咁咧就會有唔同嘅變化，甚至乎咧令到張相更加昇華嘅。咁呢一個咧就係點解仲要印一張相出嚟嘅原因啦。咁啊，今一集我哋就梳一梳嚇呢度四張相，咁就都係2米乘2尺咁樣啦。咁下一集我哋咧就逐漸去欣賞一下啲相。咁下集見。